very lightly first，very very lightly 啊，輕輕力畫嘅，嗱輕輕力嘅。冇調膠嘅呢度。輕輕的，先輕輕的畫。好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圓形嘅中間啦，俾個十字佢啦，又係輕輕力畫嘅，輕輕的。Across line very very light。咁多個圈做乜事？輕輕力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 Cookie Ann 嘅定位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十字位下面呢個位置啦，畫一個圓形。呢個係 Cookie Ann 嘅嘴仔位置嚟嘅。然之後左右兩邊啦，都係畫個圓形啦。係咪橢圓形啊？圓形嚟嘅，圓形嚟嘅。都係輕輕力畫。咁啊呢個時候啦，就好似見到一個熟悉嘅朋友仔，好似一個米奇嘅頭擺咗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畫完呢個定位線之後啦，我哋大力啲揾翻條最靚嘅線，將佢畫翻個米奇頭嘅外形出嚟，外形。我快啲得唔得㗎？有個米奇老鼠嘅頭仔變咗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我哋再喺入面畫翻啲眼，然後俾佢去咯喎。咁啊喺圓形嘅入面啦，我哋畫一個律字啊，調轉咗嘅律字。係大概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啊 Cookie Ann 係狗仔嚟嘅，佢聽啊佢個嗅覺聞到好多嘢嘅。我畫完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大啲，我揾翻最靚先畫出嚟。個口好大。呢個係鼻哥，鼻哥下面一條短嘅直線啦，畫翻佢人中位啦。跟住米奇老鼠嘅名。鼻哥下面一個拉長咗嘅 W， 畫佢微笑嘅嘴仔啦。我畫咗個微笑嘅嘴仔，仲好大。最後下面再加個 U 字，畫佢擘大嘴，笑得好開心啦。咁佢個鼻哥同個嘴巴就完成㗎啦。好，跟住落嚟畫完鼻哥同嘴巴之後啦，到眼睛嘅鼻腹部分啦。咁我喺呢個位置轉一粒珍珠啦。咁 Cookie Ann 係女仔嚟嘅，眼睛會大大咯。我Cookie Ann個眼睛好大。記得兩隻眼睛嘅對稱啦，盡量對稱。咁啊眼睛嘅右上角啦，再轉多個白色波波，細細粒嘅，做翻佢眼睛嘅反光點啦。有反光點嘅眼睛會睇落好精靈嘅。然之後反光點嘅下面，我哋畫個 C 字去包住佢。最後貼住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再畫翻條彎線，咁啊畫到佢嗰個嘴巴同鼻哥嗰嚿圓圈係突出嚟。咁啊唔好忘記又加翻3條睫毛俾佢啦。Cookie Ann 係女仔嚟嘅。好啦，畫完個樣之後啦，我哋去到其他部分咯喎。我哋首先畫翻個頭髮先。
頭髮就好似忌廉咁樣嘅，好似一個忌廉或者鯊魚鰭啦。呢一執毛毛係飛出嚟嘅。佢好老㗎，有畫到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啦，我哋畫埋佢頂廚師帽咯喎，喺頭髮嘅左手邊畫個橢圓形啦，做翻蝴蝶結個結啦。好得意㗎！跟住我哋再喺左邊呢個位置畫翻個心心，瞓低咗嘅心心，做翻蝴蝶結嘅蝴蝶部分。另一邊啦，因為會俾頭髮遮住咗個關係啦，所以我哋淨係畫個獅字倒上下倒轉，吸住佢就 OK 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啦，我哋畫埋頂廚師帽俾佢咯喎。咁啊，左手邊呢個位置啦，我哋畫個獅字，輕輕地畫嘅獅字。右手邊呢，就會係上下倒轉嘅 J 字。即係倒轉咗喎。咁啊，形狀大細冇問題，我哋又係大啲，揾翻條最靚嘅線，畫翻佢出嚟先。鬼，爸爸。點啊？佢哋我嗰個係鬼面嘅。嗱，廚師帽。咁啊 J 字呢個下面啦，我哋畫一個左右倒轉個 L， 畫翻廚師帽嘅帽底部分，係啦，咁啊佢個頭飾就完成啦。好嘢！好，跟住落嚟我哋畫埋佢隻耳仔咯喎，咁我哋喺佢左右兩邊耳仔隔離啦，畫一個茄子形狀啦，輕輕力畫嘅，輕輕力。咁咧佢個耳仔咧係會幫佢修飾個面型嘅，會遮住塊面少少啦，輕輕力畫。咁啊唔好畫得太長啊，耳仔會好奇怪啊耳仔。咁跟住我哋佢耳仔嘅毛毛咧就好鬆軟嘅，咁我哋可以畫好多條彎線啦，好似畫天空上面嘅雲咁樣樣，畫翻佢啲鬆軟毛毛嘅質感俾佢啦。係啦，咁啊佢嘅耳仔好似炸蝦咁樣啦。咁啊最後啦，我哋畫翻個下巴俾佢先，咁啊開頭畫個圓形定位線，穿咗窿個部分，我哋補翻條彎線俾佢啦，呢個位置，跟翻最開頭嘅圓形定位線，係啦，就係咁就完成咗㗎啦。完成咧，隔離簽翻你寫個名啦，代表呢個你嘅作品啦。